輕靈車本身就賣得好㗎啦，呢台車加埋個合法尾板，更加唔使講啊，fit 聲啊！23年嘅輕靈 KV100，車喺廣州芳村，中意嘅可以過嚟睇車。台車啱洗乾淨，聽下機頭先，哦不得了，內飾哇！睇下老細仲喺度抹緊車，2.5 132匹，哇！啲冷氣凍到卜卜聲啊，不得了。輪胎都好新淨，保險年審到7年2月份，原裝尾板，合法牛力尾板啊，95,000蚊台車，好企理。台車有埋60分高度嘅車廂保護，防撞嘅花紋板。呢啲車真係可遇不可求，有興趣嘅可以過嚟現場睇車。廣州芳村，俾少少就可以揸走。啱嘅私信，買賣二手車揾個就啱啦。